不過咧，我又覺得人好難咁樣簡單分類，尤其是香港人。香港人其實真係好特別嘅。你哋有冇留意咧？香港好多人咧，尤其啲女人咧，係被逼做人哋背後嘅女人。點解咧？因為香港太逼啊，冇辦法平排企嘅。我哋要去翻溫拉蘭啦，唔覺唔覺？有一次咧，我就陪我老公去跑馬拉松啦。我有陪佢去起點嘅，然後喺終點嗰度等佢。咁嗰個畫面係真㗎，即係香港先會發生呢件事，因為人太多，衝線有好多人啦。衝線嗰個位咧，有個職員喺度嗌咩啊？唔好跑啊！危險啊！真㗎，真㗎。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喺香港喺條街度跑步咧係有 dress code 嘅喎，就一見你跑過馬拉松嘅衫。我冇啦嚇。咁啲人望住我眼神好似講緊，你冇跑過馬拉松，學啲咩人喺街嗰度跑？咁我用眼神話翻俾佢聽，你啲跑開馬拉松嘅，做乜喺兒童遊樂場隔離嗰度跑？香港人係好特別嘅，即係有一次咧，我係喺茶餐廳啦，隔離有個4、5歲嘅女仔，咁佢係咁喺度嗌食雞翼，食雞翼。咁然後佢媽媽就話：嗱，我哋呢一台人咧規定咗係要食菜先可以食雞翼嘅。然後個妹妹望住我喎，個媽媽又望住我啦。唔該你啊，唔該你啊。咁我咪放翻低我嚿雞翼咯，入翻菜先。即係再逼有啲情況真係唔應該搭台㗎。其實香港人真係好麻煩，我唔知你講唔講。我哋真係好麻煩，冇個正常叫嘢飲嗰陣啊，一杯簡簡單單嘅凍檸茶，叫出幾廿個唔同花款，少甜少冰，少甜少冰，酒甜酒冰。喂，你凍檸茶酒冰，你不如叫熱㗎啦嚇，可以㗎。咁我係要熱檸茶加2粒冰啊，係咪唔使加2蚊？我諗你應該唔使加2蚊，但係你個杯應該會係私人加料嘅。可能咧，我哋慣咗叫，即係好正常啫，係咪啊？但係你諗下，如果有一日我哋叫雲吞麵啦，又係叫出幾廿個唔同嘅花款，一碗雲吞麵少葱少蒜啦，一碗雲吞麵少葱多蒜啦，一碗雲吞麵全走，最終你會得到一個碗。嗱，但係咧，我哋人其實好犯賤嘅，我哋去飲嘢啦，即係凍檸茶要求好高噶嘛，哇！搭的士嘅時候突然間好謙卑嘅喎，係嘛？最近大家有冇搭的士啊？拍手嚟聽下。啲富人就拍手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咧搭的士嘅要求好低，就係去到目的地啊嘛，去唔到嘅，因為去唔到係你應份，去唔去到啊？搭的士嗰啲人拍手嚟聽下。都去到，去到嘅，千辛萬苦咁樣。嗱，搭的士咧喺咩時候佢一定唔會兜路咧？就係當佢變成咗 Uber。即係佢加入咗 Uber，係 call 翻嚟定額收費啦嘛，佢唔會再問你小姐你要行邊條路，有時得一條路你想行邊條路啊，都上山咯咁樣係嘛？咁但係如果嗰一架的士咧喺佳節咧都幾大鑊，我上次就係咁，其實已經好好彩，我拉嗰個車門嘅時候開到嘅，嗱有搭嗰啲人就知，通常開唔到啊，傻你去邊？講咗你去邊先？開到㗎，然後個司機大佬咧心情勁好，執到支收工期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佢就嚟收工去交更啦，而我去嗰個目的地咧就係佢經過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順路車埋我啫，順路，但係要俾錢嘅 ，OK。可能太過順路，佢又唔想咁早收工啦，佢係將一程基本上唔需要跳標嘅車程咧變成咗60幾蚊。唉，好簡單啫，好簡單啫，呢啲嘢真係。咁就嚟去到目的地啦。咁我住嗰度咧，即係去個目的地咧，都唔係啲咩山卡啦，啲交通情況都好正常。但係就嚟去到佢話唔兜入去得唔得啊？嗱，以前咧我個人好火爆，可能識我啲人知，以前好發夢，而家唔係啦，佢收斂咗啊，哇晒咁樣。我話唔緊要，司機大佬就你方便啦。搭的士我預咗要行幾步嘅。唉，車埋你啊，車埋你啊！佢又冇高招啊！佢將一樣佢原本應份要做嘅嘢咧，變成人情咁樣送俾我。所以其實佢應該明嘅，我哋都明嘅，就係你每次的士加價，點解大家會咁嬲咧？其實你唔使搞咁多嘢係嘛？你加嗰幾蚊，你下次兜路嘅時候自己調整下路線咪得咯，係嘛？好古怪。喂，大家有冇去旅行啊？大家有冇去旅行啊？疫情之後有去旅行嗰啲拍手嚟聽下。去到邊度啊？大嗌得㗎啦，日本、泰國、泰國、印尼、
話你都好正常，但係好嘅，因為上場有個觀眾咧去咗埃塞羅比亞，真㗎。咁啲人就話你危唔危險啊？大佬好安全㗎，啲人揸槍保護你，真事，勇者無懼。咁我又講下啲經歷啦。呢個我嚟嘅，太樣衰遮住咗少少，後邊睇唔到咁緊要，因為好樣衰，睇翻個真嘅。咁可能香港咧通關通得比較慢，就發覺哇出到去嘅時候咧世界變咗，譬如新加坡咁樣咯，佢哋而家出入境咧好先進，好快嘅部機，你個 passport 一 scan 啦，然後你高頭嗰下已經影咗，上次就係咁喎 ，scan 個 passport 然後高頭就係呢下咯，因為佢俾你睇翻嘅，但佢又認到我喎，就係類似啲咁嘅樣。台灣咧有冇人試過台灣放天燈啊？有啊。有冇寫晒啲願望上去啊？有。大家都係咪以為啲願望飛咗上天啊？其實係跌咗落人哋屋企，變成咗垃圾。係冇反映現實咧，大部分嘅夢想最後都變成咗垃圾。同埋咧，大家寫晒啲親朋戚友啊，所有冚家啲名上去嘅話，全名係咪？驚死認唔到。點解要咁做咧？雖然我都係咁做，因為如果我係住喺天燈附近嘅啲居民，每日被逼接收大家嗰啲垃圾咧，我會寫得上面每一個名。冇嘅，下次去鵝頸橋嘅時候交流一下。呢個係荷蘭咧啲阿伯唔係成日咁嘅奇景，唔着衫踩單車咁樣。但我講嘅嘢其實冇乜關係。原來荷蘭文咧係好多呢啲聲嘅。我覺得香港啲阿伯咧應該好有潛質嘅。學荷蘭文。喂，有冇人可以搭2蚊車啦？長者拍手。冇啊。咦，咁你哋有冇人好憎佢哋搭2蚊車？亂搭，用下腦啦，係咪啊？有冇人覺得㗎？都冇嘅，唔敢啊，係嘛？呢啲會俾人打嘅。佢哋應該嘅，我哋第時冇得搭㗎啦嚇，第時冇啊，俾你哋搭晒啦，搭晒。咁其實咧，點解啲人會咁憎啲人搭2蚊車？就係因為佢哋冇得搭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如果咧你哋有得搭2蚊車，我買你哋亂咁搭，一定亂咁搭啊！點解咁講咧？我有一次去歐洲啦，有個地方盧森堡，總之有個地方好有錢嘅，佢就決定咧全市交通工具咧全部唔使錢。咁你去旅行行到攰攰地其實都10步可能去到㗎。搭一個站都 OK 啊。然後2架車嚟到嘅時候咧，呢個冇咁多人喎，機場波，咁你咪照上咯，係嘛？咁翻到嚟咧，我好理解一啲長者點解會咁樣搭嘅。大家有冇食過銀杏館啊？有啊。咁我解釋下啦，佢係一間社企嚟嘅，專請嗰啲公公婆婆做侍應，其實個理念好好。咁但係我每次去食，其實我都有啲壓力嘅，因為當佢入嗰啲公公婆婆過嚟咧，幫我寫嘢，我就會諗我咪要讓座咧？你坐。歐洲啲航空公司咧對嗰啲員工好好㗎，啲空姐空少咧做到老咁樣咧，都仲可以繼續做。咁當嗰啲空嬸空伯咧推餐出嚟嘅時候，就好似去咗銀杏館嘅。喂，美國人咧，佢哋每逢感恩節 Thanksgiving 係好似我哋拜神過年食好多雞，佢食好多火雞嘅。不過原來佢哋個傳統咧，就係每年都會放生一隻火雞嘅，一隻，即係點咧？嗱，當肥大力咁樣啦，我殺晒你全家，殺埋你啲朋友，就係留你喺度，咁點咧？俾個機會去報仇，你撞一隻雞我都唔知點樣報仇。西藏咧好靚嘅，西藏咧係有好多好特別嘅動物啦，藏羚羊啦、牛啦，同埋我冇諗過咁多嘅大媽。我去到邊都有喎，真係好頂唔順。有次我就見到咧，應該係個大媽嘅老公，佢都頂佢唔順。去到邊影到邊喎？拍什麼都拍，你知唔知拍？高原嚟㗎，太激動，佢要踎低聞氧氣。笑完人哋，笑翻我哋自己啦。其實我哋都好怪，我擺翻呢版，大家。